喂喂，細路企喺度，今晚11點你有乜嘢做？我想散步，你同我探路，入大埔嘅套路，係咪要經大老山隧道？最好唔好追唔好推，寄居返屬於自己嘅腳步速度。呢度嗰度導航大路，識玩一定敢玩，感嘆你個感嘆號，敢玩先係正確態度，一定敢玩先叫做佢叫早餐，唔使山長水遠，我話放假唔使同你哋圍爐取暖，打開 schedule 抽絲剝繭騰空時間放鬆吹風，從簡感受風唔一定要風帆，兩個轆嘅感覺冇拘束冇得彈，來漫遊星際要繼續自尊巴閉，狂妄是趨勢，我腳踏七星出世，沉迷在姿勢要繼續扭身扭勢，強制不拘禮，贏晒你哋咁多詭計，東池電掣車手面世，東到西每晚排除萬難，戴住頭盔一個攝位，主角要做一世，冇位留俾煩惱。請你好好放低彷徨兩餐，迷惘今晚半夜三更一個人玩井字過三關。總之挺起胸膛，兵來將擋，自由奔放，keep 住英正瀟灑氣宇軒昂，唔使再問。Professor Wong 上車就係着埋你嘅代表服飾，平頭品足唔係你嘅出發目的，戴起銀戒首飾係咪會有收益？咁多問題嗰啲通常都係親戚，要大開眼界，咪大驚小怪。我有分數唔使你提我落逼力。總之揸緊宗旨就會披荊斬棘，你嘅信念係一把方天走極。你聽下個引擎聲，聽到之後話畀我聽，你聽個引擎聲，集中向前又望下倒後鏡，你聽個引擎聲，一條公路一世一大班 friend， 個引擎有聲你自己聽，做到自己先至叫做贏。來漫遊星際，來繼續自尊巴閉，狂妄是趨勢，我腳踏七星出世，沉迷在姿勢，要繼續扭身扭勢，強勢沒拘禮，贏晒你哋咁多詭計。你聽個引擎聲，叫埋班 friend 約實呢個 weekend， 個引擎有聲你自己聽唔清楚把聲可以問下 Lokman， 聽引擎聲，引擎太大聲阻住我 Big Bang。你聽個引擎聲 ，sorry 今晚搞到你扎醒。你聽個引擎聲，我刮花你架車，我同你搏命。